好，今日開箱呢個寶架。咁首先開箱啦，係啦，開箱寶架咁啊，準備一架撐鉸剪啦。咁我就開咗呢個先。好啦。好啦，第一個就係企喺度嗰支棍，一支棒咁大、咁長，伸縮棒，有一支伸縮棒。首先一支伸縮棒，之後咧一個睇譜嘅板啦，視譜嘅板，係啊啲。擺份譜喺度嘅板係啦，之後咧就有啲咩咧？有個底座，底座係點咧？底座係咁嘅，係啦，底座就係咁嘅，係啊。一個底座，好啦，底座點咧？有個窿喺度嘅，見到呢度有個窿。OK， 三樣零件齊晒。之後咧，首先我哋喺個箱入邊齊晒配件、齊晒零件，三樣主要嘅零件啦。然之後咧，佢會附送咗呢啲配件嘅。咁樣嘅 ，OK， 見唔見到咁樣？有螺絲批，有個六角匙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攞出嚟先啦，係啊，攞出嚟先啦，之後用嘅 ，OK。好啦，咁之後。拆咗支伸縮棒出嚟先，固定咗個底座先。伸縮棒固定咗底座先。個底座係咁嘅，見到佢係有個六角匙嘅螺絲喺度㗎，呢個就係底座啦。嘅位置只要插喺度頂住個底座嘅螺絲口嚟嘅接駁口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個六角匙啦，好唔使好大力嘅，咁樣冇通扭順翻時針、逆時針，所以逆時針啦，再扭翻佢呢個出嚟。跟住用手已經可以扭到㗎啦，好簡單，見到好簡單，用手已經可以扭到。好啦，之後咧就一粒螺絲，同埋有兩粒戒指嘅物體，係啦，有兩粒呢啲戒指，見唔到 ？OK， 然之後咧就將佢。因為我哋要平衡翻佢嘅支點同埋平衡翻佢嘅平衡翻佢呢個支點啦，咁佢就首先兩邊前後
夾住呢個位都有戒指嘅。好啦，首先我將戒指，將一粒戒指，我會將一粒戒指放咗喺個螺絲個位先，將一粒戒指放咗喺螺絲個位，然之後將佢插入呢個後邊，好似成個風車咁咧，係啦，插喺度。好啦，之後我將呢個戒指放翻喺風車嘅第二邊，就呢個底座嘅第二邊放落去。好啦，拍住咗之後啦，好啦，呢個就可以，呢支嘢就可以放落去啦。咁我點扭咧？咁我就一向上啦，隻手左手頂住佢，做一個鞏固翻呢個支點先，係啦。咁啊扭到差唔多嘅時候，扭入去，係啊，扭入去先。OK，咁樣轉入去啦，好簡單嘅，轉入去。之後咧，好啦，見到已經轉咗去啦。轉咗去嘅時候，佢會揈嚟揈去個尾係好緊嘅喎，佢會揈嚟揈去啊。然之後我哋就攞一個六角匙加翻固佢啦。OK， 扭翻緊佢，捉實兩邊，睇上嚟。六角匙係一個幾好用嘅嘢嚟啊！好啦，扭翻實佢之後咧，緊咗啦，收翻實佢啦，收翻好佢，收翻緊之後咧，咁佢就唔會落去啦，唔會喐嚟偏去，又喐左又右啦。OK， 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部件，咁就搞掂咗啦。好，然之後緊咗之後咧，咁就塊板、塊睇譜嗰塊擺份譜嗰塊板咧，就可以準備咗已經喺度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打開佢啦，攞佢出嚟啦。然之後望到塊板，你望下，佢係有一個關節位喺度嘅。我將呢個螺絲關節位順時針唔係逆時針，成日都講咗順時針，逆時針扭翻鬆，開翻呢個位出嚟，拍翻正少少。之後咧咁啊科，之後咧就扭翻緊呢個位啦，順時針扭翻去。OK， 咁之後呢個位見到有粒螺絲喺度嘅。佢第二個工具咧就會附送咗一個螺絲批嘅，係啦，見到咁佢就將呢個螺絲咧扭翻鬆佢。OK， 佢可能嚟到新嘅貨品咧，佢會鬆咗少少嘅。OK， 扭翻鬆佢啦，逆時針扭翻鬆佢啦，之後就將佢呢個成個套翻入去，好啦 ，OK， 好啦，扭翻晒成個螺絲出嚟，我望到，係啦，扭咗成個螺絲出嚟啦，扭成個螺絲扭鬆佢出嚟先。扭，見到？通常咧扭到少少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好難出，所以我要去。
係啦，咁啊扭咗螺絲啦，咁我就將佢砌咗落去先，睇下佢係點樣樣先。係砌咗落去先。係啦，將佢砌咗佢。OK， 好，插晒落去，而家一下插到連個鐵嘅位都睇唔到嘅，全部冧埋一齊，成串嘢都係黑色嘅，咁就標準啦。然之後咧，就將呢粒螺絲插落去先，之後再將呢個螺絲嘅戒指見到6個，將佢扭入去，就將佢插落去呢個位度。咁啊扭一扭佢先，咁啊固定咗適合翻個位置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 hold 住螺絲個位，我哋扭翻緊啲螺絲啦。咁就最尾大功告成。好啦，扭到最緊嘅時候，好啦，通常咧就扭到點咧？我俾大家睇下先。扭到而家見唔到條罅仔喺度嘅，一條罅都冇，封晒嘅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咁補架就大功告成啦。然之後我擺翻喺地下度，一拉，撳住一拉，升高，咁就出咗嚟啦。我補架就可以升翻低又得，升高又得，方便嘅。咁啊，補架大功告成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呢個位唔好成日咁樣喐喎。雖然我而家喐咗，但係唔緊要，因為我其實係扭鬆咗個螺絲嘅，即係呢嚿啊，呢嚿係啦，我已經扭鬆咗，所以先可以咁喐嘅啫。但係咧，夾硬落喐嘅時候都喐到嘅，但係會好損壞個補架㗎。請各位睇咗呢條片嘅同學仔請注意，呢度要扭鬆咗先好喐補架。溫馨提示就係咁啦，扭翻緊佢，咁之後咧扭翻緊佢，咁咧就唔會喐噶啦，就好實正噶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喐唔到嘅，但係要用力，好用力先喐到咯。OK，咁呢條片去到呢度。